無名之心嘅害群。喂，呢度啲霧好似越嚟越濃啊！唔使擔心喎，呢一堆霧好小兒科啫，難得我哋有時間野餐，俾自己放鬆下啦，放鬆下啦。既然要放鬆，咁你點解又帶埋你嗰架鹽蒂嚟呀？其實我只不過係你梗係又想揸住架鹽蒂喺森林四周圍跑啦？竟然俾你識穿咗啲，乜你咁噶？哥哥你真係太家貌啦！冇小事啫嘛，咪咁執着啦。好啦，我哋就喺呢度開餐啦。喂，阿祥啊，我哋都係翻去啦。你做乜嘢又是咁擔心喎？嗰邊有塊面啊，睇下。面？睇落又真係幾似一塊面喎。不過呢一啲只係普通嘅樹木嚟啫。哎呀，睇下，嗰邊嗰啲植物個外表真係好奇怪啊！做咩啊？頭先做咩事啊？個口打開咗啊！我哋繼續留喺度就會俾佢食咗噶。我知道啦。知啊！呢一度一定係充滿住好多驚險障礙物嘅賽道嚟。咪發夢啦，邊有可能得噶？哇！咩聲啊？呢啲植物真係好得意啊！喂喂，大家過嚟睇下啦！哇！呢啲係咩植物嚟噶？唔好理啊，快啲走！喂呀，等一陣先啊，你哋冷靜啲啊！冇錯啊！停啊停啊！即係唔知去邊度啊！真嘅？咁點算好啊？我哋絕對唔可以唔理真琴自己走去噶。翻轉頭揾佢啦！真琴！真琴啊！真琴！哎呀，揾咗成個鐘噶啦，仲未揾到佢。點算好啊？真係唔見真琴喎！係啦，哥哥，我頭先已經開始覺得奇怪噶啦。你有冇發覺我哋行嚟行去都係喺同一個地方度啊？講起上嚟，呢一棵樹好似我哋會唔會已經蕩失咗路，出唔翻去噶啦？點解會咁㗎？咪住啊！呢度會唔會就係傳說中嘅森林嚟咧？傳說中嘅森林？森林？我淨係記得少少咋，我淨係記得 X 地帶傳說中好似有一個叫無名之心嘅不可思議森林噶。無名之心？根據傳說所講咧，呢個無名之心俾人落咗個好恐怖嘅詛咒啊！詛咒？聽講話，只要你一入咗呢個恐怖嘅森林，就永遠都冇辦法可以出翻去。永遠都冇辦法出翻去。冇錯，即係話，就算等到我哋頭髮得白晒，都仲要留喺呢一個森林入邊。唔好啦！咁而家點算啊？你快啲諗下，應該有個方法可以出到去㗎，係咪啊？講起嚟咧，我之前都好似聽過，話有用某一種方法可以出到去。咩方法啊？不過嗰個方法係一個無論幾大膽嘅人聽到都會嚇到腳軟嘅可怕方法嚟噶。你哋係咪仲想聽啊？既然係咁嘅話，咁冇辦法啦。聽住啦，我講一次嘅啫，你哋聽清楚先好。但係因為實在太可怕，我一直以嚟都好希望可以發起忘記呢件事，唔好再諗起。所以我係記唔記得咗啦？哎，咩嚟噶？係樹嘅果實啦。呢一啲果實有陣好香甜嘅味啊！呢啲果實好好味噶，大家都快啲過嚟食啊！好。哇，真係好甜，好好味啊！見咗！嚟啊，快啲嚟試下啦！哇！真琴，唔好掛住喺度食啦！頭先
我哋幾個周圍咁揾你啊！我頭先都一直四周圍咁揾緊你哋幾個啊！你睇下啲果實真係好好味啊！你哋都試下，嚟啊！你試下啦！哇！講開又講啊，我哋今朝都好似未食早餐啊，咁我唔客氣啦。咪食啊！你做咩啊，柯士基？呢啲果實係唔食得噶。我記翻起啦，傳說講過，森林入面嘅果實係唔可以食噶。如果食咗嘅話，聽講嗰個人就會一睡不起，永遠都唔會醒翻噶啦。咁真琴佢食咗會點噶？大件事啊！冷靜啲，柯士基，呢個時候我哋指意晒你噶啦，你一定要快啲諗個辦法救翻真琴啊！拜咗你啦，柯士基。冇錯係啦，可以救到真琴嘅方法係，可以救到真琴嘅方法就係，我仲差少少就可以諗翻起噶啦。你睇咁無味好嘈啊！點諗嘢啊？走啦，真琴！我開始覺得眼瞓，想瞓覺。哇！真琴，千祈唔好瞓啊！大件事啦，點算啊？點算啊？哎呀！而家首先要佢行路，等佢唔好瞓着。快啲行啦，真琴，你振作啲啊！咩事啊，柯士基？頭先我睇到啲嘢，你睇到啲乜嘢啊？有咗好似建築物咁嘅嘢喺啲霧入面啊！建築物？呢度係森林嚟喎。冇錯啦，一定係神殿啦！神殿？係啊，我終於記翻起啦。個傳說仲好似講過話喺呢個森林嘅中心有一座神殿，神殿入邊有解咒嘅方法。神殿？真係啊，係神殿嚟啊！我自己佢覺得冇錯啊。好啦，落去睇下啦。好犀利啊！呢啲壁畫係咩嚟噶？我都唔知喎。哇！嗰啲石像好逼真啊！你哋睇下，特別係呢個啊，佢真係好有男子氣概，好有型啊！係咩？梗係，佢一定係一個好出色嘅人嚟呀！你又點知佢出色啊？因為我心入邊嗰個有正義感、又熱愛藝術嘅靈魂係咁樣同我講嘅。係啊！我睇下嗰邊有啲嘢識發光。真係喎，去睇下。我哋發現咗樣好犀利嘅嘢，啲光喺呢樣嘢度發出嚟嘅。咩嚟噶？上面有個人形嘅凹位，咁係咪真係床嚟嘅咧？乜呢個唔係祭壇嚟嘅咩？即係咩啊？所謂嘅祭壇即係俾人瞓落去，然後我嚟做祭品。哎呀，有啲字喺度啊！字？冇錯，係古代人所用嘅文字嚟啊！柯士基，你睇唔睇得明啊？哦，呢度有啲字我都識嘅，我諗都會明少少噶。咁你讀出嚟啦。睇過先，上面寫住沉睡中嘅少女同埋勇者。睇嚟唔係咩方法，只不過呢個神殿自古以嚟所傳落嚟嘅故事嚟啫。咁呢一個會唔會就係柯士基知道嘅傳說嚟啦？如果係咁，可能上面都有寫住真琴嘅解咒方法噶。冇錯，所以而家呢個咁緊要嘅時候，我嘅聰明才智就可以大派用場。係啊，加油啊，柯士基，我哋喺度等緊你表演噶。梗係，我不嬲都好醒噶。我平時有蠢咩？駕馭韋陀天單車嘅勇者，化成光芒將少女身上嘅咒解開，令沉睡中嘅少女引領到光之座。呢句說話咩意思呢？光之座，座係咪即係可以俾人坐咁嘅意思啊？放低佢先啦，會唔會係要真琴佢坐喺呢一度呢？但係應該冇咁簡單啩。哎呀，阿祥啊，你點可以將真琴放喺度噶？
真係唔好意思啊，你冇事啊嘛，真琴。點會咁樣㗎？真琴，點算好啊？我去睇下啦。真琴，我士基，你冇事啊嘛，我士基。喺真琴嘅周圍有一股好強嘅力量包圍住，繼續咁落去，真琴佢就會。但我哋根本就冇辦法埋到去。冇事噶，就等我試下用鹽帝過去啦。競走裝備。等我真琴，靠晒你阿祥，去啦鹽帝，衝啦鹽帝！咩事啊？哇！阿祥，哥哥，係啦，阿祥唔見咗啊！究竟呢一度去邊度嚟噶？阿祥，你係咪阿祥啊？真琴？係真琴？救我阿祥，呢啲好黑啊，咩都睇唔到啊！我知啦，你唔好喐，我而家嚟救你啊！我係唔會俾你去救佢嘅。係咪嚇親咧？我哋就係寄生喺真琴佢之前食嘅果實入面嘅害菌啊！你哋係害菌？我哋而家喺真琴嘅身體入面啊！咪住先啊！阿祥同埋啲害菌喺我身體入面。你睇下啦，佢個身體已經俾我哋啲害菌慢慢蠶食緊噶啦。因為呢個人頭先食嘅果實，只要一放咗入口，嗰個人就會因為食咗果實而受到詛咒啊！咩話？點會咁㗎？呢個身體會俾我哋呢班害菌佔據，到最後咧，真琴嘅外形就會變到同我哋一樣噶啦。我唔制啊！我唔要咗隻害菌啊！邊個叫你一見到甜嘅嘢就失晒控先得噶？而家唔係講呢啲嘢嘅時候啊！總言之，我係唔會俾你亂嚟嘅，我一定會救翻真琴噶。係咁，你就同我嚟一場韋陀天競賽啦！韋陀天競賽？冇錯啊！用韋陀天競賽嚟趕走啲左手左腳嘅人係我哋害菌嘅規矩。一陣間要向心臟走，通過呢個非常之神秘嘅人體賽道。如果你贏得到呢一場比賽嘅話咧，咁我哋就離開呢一個身體啦。唔係啊嘛，竟然要喺我肚裏面比賽。但係如果我唔比賽嘅話，就救唔到你噶啦，唯有咁做啦。阿祥，決勝負啦！你隻害菌，你都幾夠膽噶喎！競走裝備，燃燒啦鹽帝，同我心入面嘅火焰一齊燃燒，發出無比嘅熱力。韋陀天 ，Go！過咗食道之後嘅第一個關卡就係真琴嘅胃，呢一關好難嘅。真琴個胃入面有好多零食啊，究竟佢係幾時食噶？關你咩事喎？咁人哋中意食零食啊嘛！呢一度真係幾難行噶喎。喺呢度，我要一口氣拋離你，冇咁容易啊！睇下我呢一招朱古力助跳啦！蠢材，你認為嗰啲溶緊嘅零食可以承受得住你嘅撞擊而唔爛咩？哇！真係可惜啦，我真係好想睇你跌落去同啲食物一齊溶啊！頭先真係好險啊！哇！啲零食開始溶啦，我哋去啦！
果然係有啲本事喎！呢條為細菌而設嘅賽道，人類係冇可能跑得完嘅。好啦，炎帝，睇嚟呢個人真係好頑強喎！哇！我係唔可以跌低噶，我一定要救翻真強。咦？點會咁㗎？好嘢啊，長！我問你服未？你唔使志在爬頭，冇咁容易，你睇下你前面先啦。嗰度係命運分叉點嘅血管賽道啊！喺呢度揀得啱嘅人就可以比對手快一步搶先到終點。紅色同埋藍色賽道，你揀邊一條行啊？邊一條先啱咧？好啦，就呢一條啦。你揀咗呢一條啊，咁我真係贏硬啦！你嗰邊係條好難行嘅動脈賽道啊，由心臟嗰度泵出嚟嘅血會向你迎面衝過嚟，咁即係話你揀嗰條係逆風咩話？我行嘅呢一條就係順風嘅靜脈賽道啊，可以好輕鬆咁樣去到心臟嗰度啊！點算好啊？如果阿長輸咗嘅話，咦？點解啊？停啊！停啊！點解佢個心臟嘅入口會開合得咁快㗎？我根本就冇可能入到去啊！好驚啊！好驚啊！阿長，救我啊！真琴，你冷靜啲啊！我好快就嚟到啦，你放心等我啦。阿長，你一定要信我啊！多謝你，我相信你，阿長。正常翻啦嘛，入口嘅開合速度開始變慢。咦？咩話？今次弊啦！究竟我係幾時瞓着咗噶？而且我仲發咗個好怪嘅夢。我都係啊，我同你一樣發咗個好奇怪嘅夢。啊？咩夢啊？我夢見自己走咗入去你嘅身體入面，同一隻好走樣嘅害菌嚟咗一場韋陀天競賽，仲贏咗啊！唔係啊嘛，我個夢同你一樣噶。吓？真係嘅？條賽道喺你個胃同血管，冇錯係啊，仲有啊，喺我個胃入面有好多朱古力啊！哦，兩個人竟然會發埋同一個怪夢，真係奇怪。講得冇錯啊！早晨啊！我仲係好眼瞓啊！而家已經黃昏啦，再瞓嚟天黑㗎啦。我而家好肚餓啊！冇錯係啊，係時候食晚餐咧。食完飯之後咧，要揸翻一陣單車。但係頭先嘅事係咪真係發夢噶啦？阿祥佢哋終於都穿過咗 X 地帶嘅無名之心，佢哋而家向住目的地帝國島繼續進發，距離旅程嘅終點已經越嚟越接近。